哇，媽，今日煲咩湯啊？咁香嘅！黑松露煲鷓鴣啊！哇，咁一啖會唔會食多成個月工資㗎？邊有咁誇張啫？今時唔同往日啦，以前呢要去啲米其林排到先有得食，而家餐餐食啊都唔會肉赤啊！特別係一轉季嘅時候呢，屋企嘅老人家、細佬哥啊，同埋啲打壞後生啊，勉勉力力好殘雞，喐啲又話打敗仗啦。嗱，唔識賭呢就好煩惱喎，識啲賭就活到老。黑松露呢，初初係啲鬼佬發現㗎嚇。生得黑掹掹啊，個個都唔敢食。而雲南嗰邊呢仲得意喎，因為佢入邊啊有一種特殊嘅香味，嗰啲豬乸好鬼中意嘅，唔知頭唔知路呢就攞咗嚟餵豬啦。慢慢呢嗰啲人又發現啦嚇，原來佢入邊啊有10幾種氨基酸同埋微量元素嘅喎。我哋兩嚿豬腰好中意啦，啲免疫力方面啊都好幫得手㗎，用嚟煲湯、煮餸、炒個飯啊，放幾片落去提下鮮味。平時好撩口嘅奶奶啊，都讚你識飲識食啊！咁樣個黑松露呢，突然之間就供不應求啦，好似黃金咁啊，用克嚟計數噶。大家呢就叫佢係菌中嘅黑鑽石，由豬食變成咗黑鑽石啊！佢嘅食用價值一直都冇變啊！好似我哋人生咁啊，一時冇人欣賞啊，唔緊要噶，係金啊，始終都會發光。嗱，講翻轉頭喎。靚嘅黑松露乾片呢，聞下佢呢，有好特別嘅菌菇味嘅喎。第二個呢，佢嘅切面啊，有好明顯嘅大理石嗰啲紋路嘅喎，而且嗰啲顏色係深褐色，咁就為之靚啦。如果嗰啲顏色特別白又細舊嗰啲呢，咁就未夠新噶啦。用之前呢，我哋用和暖水浸一浸佢，但係唔能夠超過10分鐘噶。如果唔係嗰啲香味好嘢呢，就會流失噶啦。我呢種好乾爽噶，50克已經有咁多啦。平時剁碎佢咧，攞嚟蒸個蛋啊，或者撈個麵啊，放多幾片都唔會肉赤啊。今日咧我就用佢嚟煲個黑松露鷓鴣湯，好啱呢個時節噶。蛋白質同埋微量元素一籮籮啊，而且冇雞咁燥。新鮮嘅鷓鴣咧係唔使飛水噶，我哋將頸嗰啲粒粒同埋個 pat pat 剪咗佢攞嚟餵阿黃。水滾啦，我哋將佢擺落去，淮山、茨實。搣咗核嘅紅棗1塊陳皮，大火煲開煮文火1節火嘅時間，再放埋啲浸好嘅蟲草花同埋黑松露片落去，煲多10零分鐘咁就 OK 啦。湯就煲好啦，你望下啲湯色金金黃黃幾靚仔，飲落去啊有好香嘅黑松露味同埋鷓鴣帶出嚟嘅鮮味啊，真係正到冇朋友啊！嗰啲黑松露食落去啊，爽爽腍腍，冇牙都食得到啊！特別係年紀大、機器壞、經常要入廠修理嘅街坊啊，嗱，唔好識得做啊，唔識得嘆啊，得閒啊要整多啲靚嘢慰勞下自己啊！關注白姑，日日有靚湯。